呢集咧嗰個名咧原本叫做即係漫畫飛魚嘅，即係諗住咧就叫蔡曉慧咧做翻我哋當時細個睇嗰啲綠水英雌嗰啲咧，即係一跳落水咧就已經可以游咗25米嘅。哦，即係你話嗰啲漫畫足球小將嗰啲。因為要訪問你咧，咁我真正睇翻你一啲資料嘅時候咧，原來先發現咧，你都幾大個先開始游水嘅。咁你啊真正幾時開始游水嘅？其實我10歲開始游水咯，但係咧我學游水之前咧係學過好多嘢嘅，即係溜冰啊、打乒乓波啊，跟住打網球啊。咁去到10歲先至真係揾啱自己嘅運動咯，真係。哦。係啊，嗰陣係陪細佬咋，仲要係。哇，係喎，你陪細佬嗰一段都係值得講下喎。點樣陪細佬跟住自己落咗水咧？因為嗰陣細佬就哮喘，咁嗰陣暑假媽咪爹哋就話，不如學啲可以強身健體啊，加強呢個心肺功能嘅運動啦，咁所以就揀咗游水咯。所以我細佬成日都話要多謝佢嘅而有今日嘅成績，因為嗰陣係陪佢，所以我先開始游水。哦，咁你有冇多謝過你細佬啊？唔使講出口嘅，有時啲嘢。係啊，其實我自己覺得咧，我唔係真係淨係對游水有天分嘅運動員咯。即係我係一個有天分嘅運動員，但係唔係游水嘅天分嘅運動員咯。咁但係我自己就即係比較沉啦，同埋係力量型啲嘅運動員咯。咁而且即係水嗰度咧就好怪嘅，即係有一種叫水感嘅嘢，即係好抽象嘅。咁我自己又唔係真係特別好咯，係啊。咁所以其實有今日嘅成績，我覺得係我後天嘅努力多過話我天賦咯。其實係咪喺你個年代都即係你算出道同埋成名得係好早嘅咧？係啊，同埋都好快咯，乜都好順利咁樣咯。咁我10歲學游水啫嘛，咁我12歲已經入咗港隊，咁又13歲破第一個香港紀錄，即係呢幾年係發生咗好多事啫，乜都好順利咁樣咯。咁先講下順利嗰啲先啦，因為其實咧你而家都仲有10幾個紀錄啦，亦都喺過去10幾年香港隊嘅日子，真係我哋都見到即係蔡曉慧有好多威水史嘅。你自己咧有冇啲即係難忘啲嘅片段？我最難忘嘅比賽咧就係上年嘅北京奧運會，因為我有一班同學咧，中學同學咧就用咗1年嘅時間去咗籌備去睇我打氣咯，去到現場。咁但係最好笑就係佢哋即係自己整埋件 T-shirt 啊！咁我以前中學個花名叫肌肉啊嘛，咁佢哋咧就寫住肌肉游快啲咁樣，跟住有個即係手瓜起剪嘅公仔啦喺心口，跟住成場咧都淨係聽到佢哋替我喺度打氣咯，喺度肌肉加油游快啲咁樣咯。之前傾偈咧都知你其實一路都好重視咧，就係你喺游水裏邊嘅嗰啲朋友嘅，即係咁。咁但係你嗰啲朋友其實係你啲同學嚟嘅係嘛？係啊，佢哋其實唔玩運動添嘅，即係我最 friend 嗰班反而唔係運動員嚟嘅，係我小學嗰班咯，中小學嗰班咯，係啊。喺呢段日子咁其實我就想問你啦，即係你而家游10幾年啦，即係有好多人咧，譬如某一個項目都有啲厭嘅，但係睇落你好似冇呢個感覺。我其實都會有厭倦嘅時候，尤其是訓練咯，即係有時真係好唔想朝早5點幾跳落水噶嘛，因為又凍冰冰咁樣，又想瞓耐啲。咁但係到我自己即係諗翻咧，其實游水最大嗰個成功感咧，就係即係過程咯。即係而家諗翻起以前幾辛苦，都唔覺得再有幾辛苦咯。最重要都係即係建立到嗰個友誼啊，同埋定下咗一個目標去奮鬥嗰段旅程咧，真係改變咗一生㗎。我知道你喺度講游水令你改變嘅。係啊。仲有箍牙㗎。係啊。其實我一路睇你啲牙都好靚，我真係唔知你以前嗰個箍牙嘅日子有幾辛苦咯。當係整容㗎啦。因為嗰陣係矯形手術嚟嘅，所以即係我啲 friend 都認唔到我㗎。啲牙，但係啲牙真係靚到不得了喎！而家真係健康啊嘛，做多啲運動咧，乜都靚㗎。哇！我想最後問一問咧，就係咧有人話咧游水唔流汗㗎喎。嚇！你可唔可以澄清下呢個謬誤咧？流得最多汗嘅就係游水。係咩？反而游流得最多添？因為游水其實你全個身體係運動嚟㗎嘛，即係手腳協調啊、心肺功能啊，咁而且即係通常游水你最少都唔停咁樣游一個堂啦，咁所以即係個體力需求好大嘅，所以游水係流好多汗。